邊度有條路？我哋同你睇醫生，咁啊希望你睇少啲醫生，或者見到醫生咧可以問啲準確啲嘅嘢啦。即係譬如尋日我哋講到100集，咁講到問症都好重要嘅。咁以後咧就你唔使同醫生好似玩摔角咁樣啦。其實咧你睇完我哋咁多集咧，而家醫生問你嘢咧，你大概可以答得準確啲啊。咁啊當然唔好同醫生就鬥頸嘅。哦，你咁樣問，其實真係你諗住問我呢啲唔係咁嘅，冇咁易啊。係嘅話你就唔使睇醫生啦，係咪？咁啊講咗100集，今日第101集，我哋都揾翻阿 Kenny 醫生。今日24節氣裏邊嘅處暑，咁啊處暑之後就開始凍啦，開始涼啦。咁啊中醫咧其實就早少少講嘅，未到處暑你已經好養聲啦。你知你成日唱歌，你要養聲啊，唔好咳啦。但係處暑之後真係好容易咳嘅喎。我見我周邊好多朋友啊同事咧，天氣一轉咧就咳得好快嘅，即係咪有啲季節性咳嗽咁樣？係啊係，或者你叫係鬼節性咳嗽都得。係啊，一到嗰啲時間咧，大家就咳得厲害啲嘅。香港人又可能即係接觸啲污染嘅空氣咧，咳得好勁嘅。多唔多接觸咧？作為家庭醫生，多。我哋叫做咩？即係長命咳啊，定係叫咩？醫生人叫咩？百日咳不如好冇？百日咳第二樣嘢嚟㗎。我知，我驚你唔知啫。唔係，但係好多人就話我夠咳法真係咳夠100日，真係變百日咳啦咁。但係百日咳真係第二樣嘢嚟。第二樣嘢嚟係啲細菌性嘅感染啊。細菌性嘅感染嚟嘅。即係再嚴重嘅嗰隻就係。係啦。哦，咁百日咳點醫嘅？一般我係清咗呢個抗生素咯，都係用抗生素食嘅。咁如果我哋話長命咳啦，咁你哋個醫學上，我哋冇長命咳呢樣嘢，長命咳我唔會睇，唔係都會嘅，唔係其實要揾翻一個慢性咳嗽咯，我哋講。慢性咳嗽，即係6至8個禮拜以上都不停係咁咳嘅，呢個係屬於慢性咳嗽。即係咳成2個月。係啦，冇錯。但係佢係乾咳啊，定係有痰？好多種原因嘅。哦。你即係總之係咳啦，你唔理你有痰定冇痰，咁醫生知道你有咁嘅情況，你去揾佢睇嘅時候咧，我哋就揾出你嘅原因咯。咁但係大致上呢個慢性咳嗽咧3樣嘢嘅啫，來來去去最常見就係一個嗰啲鼻液倒流啦，即係鼻敏感啊嗰啲原因啦。第二個胃酸反流啦，倒流。咁胃酸都關事，都會嘅，即係佢反翻上嚟刺激個氣管啊嘛。哦。第三嘅就係哮喘啦，即係氣管敏感啊呢啲問題，通常大部分係呢3樣嘢咯。喂，等陣先，鼻液倒流係，胃酸倒流係，同埋哮喘係。喂，其實可以3合1嘅喎。係啊，有啲人又鼻液倒流，冇錯啦，又胃酸倒流，係啦。有啲人做嘢做得緊張得滯，其實佢個胃係好唔掂㗎啦嘛，即係胃潰瘍啊各樣都有。咁佢又成日有機會會胃液倒流。哮喘就好多人由細到大都有㗎啦。係。咁3樣都有，咪真係久咳不止。你用藥咪搞掂咯，係嘛？係啊。咁3個係一個醫法定係3樣嘢有唔同醫法㗎？其實我即係百日咳就另外一種醫法啦，就用抗生素啦。咁我哋掉走咗呢橛先。真係講慢性咳嗽呢一樣嘢，可能天氣一轉你都有事㗎啦。咁我哋揾家庭醫生睇，咁佢點斷症㗎，或者點斷症㗎？其實呢件事。嗱，我哋之前講過啦，我哋家庭醫生都好似偵探咁嘅啫。其實問你個病史咧，都大概知道你發生咩事㗎啦。咁通常你話係哮喘嘅咳係點樣嘅咧？就夜晚凌晨時分比較咳多啲嘅，因為個空氣比較凍翻啲啊，氣管收縮得多就會咳啦。咁呢個即係直情係典型嘅哮喘。有啲人甚至乎係做運動嘅時候又有刺激嘅氣管咧，就會咳得比較多啲啦。咁如果呢個胃酸嗰啲又點樣嘅咧？咁好明顯就會火燒心啊，又有湧上嚟啊、肚脹啊呢個問題啦。咁而嗰個鼻肚脹嘅有可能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個鼻嘅問題嘅，可能會覺得喉嚨好痕啊，成日又覺得倒流啊、鼻涕比較多啊、打乞嗤啊呢啲咁嘅情況咯。咁我哋就主要會問翻呢啲症狀。咁有啲人可能乜都冇嘅，淨係咳嘅啫。咁我哋就會即係都會試唔同嘅藥。咁頭先咁講啦，絕大部分人咧其實係個鼻咽嘅問題嘅。咁我哋會首先試咗一啲抗敏感嘅藥先，咁收咗嗰啲鼻液倒流啊。咁然之後都唔得咧，就考慮用一啲加翻啲降胃酸嘅藥啊。再唔掂就考慮個哮喘啊，逐步試咯。好，我哋
逐步問啊。譬如你話鼻液倒流嗰一樣嘢啦，同我哋平時睇醫生有陣時，醫生只會寫上呼吸道感染，係咪一定係上呼吸道感染㗎？定係有啲人真係其實睇下會唔會有啲人真係天生特別多鼻涕啊？我真係好中意呢個問題天生鼻啊！敏感係嘛其？實咧，因為咧，我好多人嚟睇我哋咧，就係話：醫生啊，我傷風啊咁樣喎。咁傷風其實你哋嘅概念係啲咩嚟嘅咧？乞嗤咯，仲有咧傷，風就係乞即係嗤咯。啲病毒感染嚟㗎嘛，係咪？係咁但係流鼻水唔一定係傷風感冒㗎嘛，其實可能係鼻敏感。係鼻敏感係一個過敏嘅情況。咁所以我通常聽到佢就好心裏邊笑緊嘅就話。啊！唔好俾病人知道我笑緊。咁但係仲覺得呢個唔係傷風嚟㗎，呢個係鼻敏感嚟㗎咁樣。因為你會係每朝早起身都會打乞嗤啊，都會有啲鼻涕啊，維持1-2個鐘。所以就唔係感染又啦。冇錯啦。所以個醫生紙真係寫你上呼吸道感染咧，就係感染你真係有感染嘅，冇錯啦就唔係鼻敏感嚟嘅。係啦係啦就所以唔好撈埋一齊。冇錯啦。咁但係調翻轉頭，咁如果慢性咳嗽有機會就真係你上呼吸道感染過後你就會咳好耐，有可能定係絕大部分時間都係你鼻敏感咧？如果係但係其實上呼吸道感染之後嘅咳嗽咧都會有嘅，因為個氣管比較係有啲敏感嘅狀態，又或者個上邊呢個系統咧都仲有啲分泌倒流。但係通常呢啲咳咧唔會維持多過3-4個禮拜嘅，係啦，冇理由咁耐嘅。係所以多數都係鼻敏感嘅。咁所以敏感體質嘅人就多啲機會有鼻敏感啊？定係話我哋生活喺呢個城市都無可避免地都有可能嚇兩個兩個都有因為環可能嘅。境因素刺激性啊、都有好大敏感影響性啊都有可能咯，係啊。咁改變個環境有冇幫助咧？如果係咁講，成日即係啲人話嗰啲咩空氣清新機啊，咩啊，係等空氣流通啲啊，當然我唔會叫大家放棄自己隻寵物啦，係嘛？咁但係你點樣令到周圍少啲塵啊、乾淨啲？其實呢個都會重要㗎，都會幫到慢性係啊咳嗽㗎咯。其實好多嘅研究顯示咧，你保持空氣流通會好啲啦。咁另外有啲另外一個做法咧，就係有鼻敏感啊、哮喘嘅朋友咧，可以喺床頭瞓覺嗰位咧擺一個嗰啲空氣清新機嘅。咁佢專係打一啲淨化咗嘅空氣。咁當你夜晚瞓覺嘅時候咧，你呼吸嘅就係一啲淨化嘅空氣啦。咁相對嚟講會幫到一啲嘅人士有呢啲敏感嘅狀態咯。咦，咁 Kenny 醫生啊，我想問咧，其實即係頭先就講話可能鼻敏感嗰啲人咧就會有呢啲嘅慢性咳嗽啦。咁但係可能有啲譬如話肺癆嗰啲，其實又屬唔屬於係慢性咳嗽咧？其實屬於㗎，慢性咳嗽，我哋頭先講嘅係最常見嗰3種啦。咁但係背後嘅仲有好多其他嘅可能性嘅，肺癆係其中一個啦。咁所以如果有啲人係連續咳多過其實4個禮拜咧，我哋都會開始問多啲其他嘅風險因素嘅，包括佢會唔會即係夜晚飆冷汗啦，佢會唔會發燒啊、體重下降啊、咳血啊，呢啲就係一啲肺癆嘅象徵咯。好嗱，逐樣嚟啦。頭先你講我鼻水倒流啦，跟住頭先阿 Lisa 話其實我哋可能仲有其他各樣嘢啦。咁呢兩樣中間，頭先有哮喘啦，同埋胃液倒流，胃液倒流啦。咁嗱，不如問下哮喘先啊！好多家長都關心，因為有啲小朋友有哮喘啊。啲人話啊咳佢細個哮喘嘅，後來斷咗啦，跟住大個又係咁咳。咁會唔會真係所謂哮喘仔、哮喘女患慢性咳嗽嗰個機會率或者風險會高啲咧？或者大到某個年紀其實會翻嚟啦，因為人都係會老，又會氣管可能都會慢慢老化退化噶嘛。係咪有冇呢個關聯？有冇？其實本身有哮喘底嘅人士咧，佢係一個過敏性嘅體格啦，佢可能未來都會比較有呢啲哮喘啊、過敏性嘅長期咳嗽嘅問題都會有嘅。咁我諗反而就係重點係在於，究竟呢班人嗰個哮喘咧係咪真係醫得好啊？係咪醫好咗？係咪斷咗？係啦，其實唔知㗎。有啲人其實我哋哮喘以為斷咗，係啦，希望自己斷咗。但係點為之係斷咗咧？喺一個國際認可哮喘控制好與唔好咧，有個機制嘅，有個標準嘅，就係話如果你日常生活裏邊嘅運動量係冇受到牽制。因為有啲人係我咳喎，我氣喘喎，所以我就唔做運動，跑唔到咁步啦冇嘢喎，我覺得冇事。但係實質上佢個體能係下降咗，因為佢做唔到運動因為佢咳嗽而做唔到運動。咁所以呢方面係一個控制啦。夜晚成日都會咳醒啦。咁呢兩個或者係傷風過後嘅比較咳得好長時間，或者3-4個禮拜以上咧，呢3種都係一啲哮喘嘅指標嚟嘅。咁如果有啲人士係一路有呢啲症狀咧，其實佢可能真係有哮喘，一路未醫得好啦。喂，但係如果有人話我哮喘斷咗，但係我咳到啲哮喘翻嚟，呢句説法有冇
即係符唔符合醫學嘅？我覺得係哮嘅推論咧喘嘅問題導致佢繼續咁咳哦，多啲咯即係唔係。咳翻個哮喘翻嚟嘅？應即係或該嘅者之前未完全根治到，係啦係啦咁就引發到佢再翻嚟啦。就唔會話咳翻個哮喘翻嚟咁離譜嘅。應該唔會啦。啊，咁醫治哮喘係咪即係話醫到個哮喘就會醫到個慢性咳嗽？即係譬如你管理好嗰個噴啊，或者我哋之前討論哮喘都有醫生講緊話，有啲可能會用有少少類固醇成分嗰啲，嗰啲係咪就都係我嚟醫慢性咳嗽嘅？係啦，我諗要睇翻究竟慢性咳嗽係咩原因先。咪如果哮喘嗰個單純哮喘係得係嘅，因為學你，但係你頭先都講得好好，有部分嘅人真係有幾樣嘢加埋一齊嘅。好，咁所以我哋就講咗兩大原因啦，哮喘啦，同埋呢一個鼻敏感啦。咁至於呢個胃酸倒流同埋仲有啲咩其他原因搞到我哋慢性咳嗽嘅咧？翻嚟繼續 Fit 開有條路啊！Fit 開有條路啊，梗係好啦。咳開有條路啊，大鑊啦！啊，唔係淨係講緊你健康啊，我哋拍嘢都係啊。咳開有條路咧，喂，真係有陣時你你講導演咳嗰啲係咪？唔係啊，好多演員嗰啲 NG 位永遠都過唔到嗰個 NG 位噶嘛。係你有陣時睇嗰啲即係搞笑片段咧，佢永遠喺同一個位度就重複好又重複咁講錯。幾資深嘅演員都有呢啲咁嘅位嘅，咁但係你揾翻嗰個原因啊，咁我改少少或者我加少少語氣咧，可能已經就過到個關㗎啦。咁所以醫生都係咁講嘅，你揾到個原因先。咁啊3個原因，主要3個原因咁我哋講咗哮喘啦，講咗鼻敏感啦，係咁呢啲都香港人好熟悉嘅問題啦。咁胃酸倒流都多嘅，但係胃酸倒流到咳，其實大概係因為啲胃酸刺激到佢胃酸一路倒流嘅時候咧，就湧上去咯，咁就會翻落去嗰個氣管或者刺激個喉嚨，跳翻落去係咁嘅係啦，意思，就導致會有咁嘅問題啦。咁呢個點搞啊？即係醫胃酸倒流就得啦，係咪？即係如果但係好重要嘅就係胃酸倒流咧，好多人士係忘記咗嘅就係你個體重問題。當你個肚腩大、脂肪多谷住個胃咧，你啲嘢清唔到嘛，你啲食物咁咪湧翻晒上嚟啦。咁所以你減磅係好重要嘅。咁第二嘅就啤酒啊、朱古力啊、咖啡啊、食煙啊呢啲咧都影響到個胃酸嘅。咁生活習慣其實有好多嘢要去正視。你咁講即係話，起碼胃酸倒流呢一項瘦係幫到你冇咁容易咳㗎喎。或者係咪理論上係係即係嘛？冇乜肚腩嘅人係會比較少應該啲。係啦。哦，咁調翻轉，一般嚟計，冇胃酸倒流係前面嗰兩樣嘅。咁會唔會後來搞下，因為佢肥得滯啊點樣啊？因為佢可能哮喘，咁你頭先都話啊嘛，佢未必肯做咁多運動，咁未必肯做咁多運動嘅，有機會會肥咗，於是乎又去唔到，於是乎就送多一樣胃酸倒流俾你，令到你個慢性咳嗽就唔止哮喘引發啦，就包括埋胃酸倒流，即係一路向下轉落去，越嚟越差㗎喎。你嘅理論係非常之正確，不過呢個比較少有嘅。哦，即係唔使自己嚇自己嘅。好少可會咁樣演變咯。係，咦 Kenny 醫生，我反而想問下咧，頭先我哋一路都講緊呢個慢性咳嗽啊嘛。咁既然有慢性，咁應該都會有急性㗎嘛。係。咁咩叫急性咳嗽咧？同埋急性咳嗽，如果我處理唔好嘅話，會唔會就係引發到呢個急變慢慢性咳嗽？係啦。嗱，急性咳嗽嘅定義就係話4個禮拜以內嘅咳嗽就係急性咳嗽。咁通常急性咳嗽咧，我哋嘅診斷係一啲傳染性嘅病比較多啲嘅，包括就係話上呼吸道感染啊、下呼吸道感染，包括啲支氣管發炎啊、肺炎啊呢啲問題啦。咁但係即係固然知你所有咳嗽一開始即係慢性咳嗽啦，都係由所謂急性開始嘅，因為你要經過嗰個時間段先得㗎嘛。係咁樣咯，所以理論上你嘅講嘢都係啱嘅，就係話佢由一個急性開始慢慢由熱變成長時間咁樣咯。咳下，即係變咗慢性啦。因為冇醫佢嘛，一路都。咁頭先你話仲有其他原因啊？譬如話嚴重啲，譬如肺癌一路咳，咁就係其實都係會變慢性咳嗽咯。個
肺癌會導致有咳咯，係啦，係啦。咁嗰啲嗰啲當唔當係呢個所謂慢性咳嗽嘅裏邊㗎？可以㗎，可以㗎。係啊。咁仲有啲咩其他？講常見嗰啲先啦，都係我哋要排除嘅第一食煙啦。OK，食煙係我哋一路忽略冇講過嘅。咁但係呢方面係絕對刺激個氣管嘅。咁有啲人就係明明係咁咳，都繼續食煙，我真係幫唔到你㗎啦。OK， 第二嘅就係血壓藥，有啲血壓藥有關事。某兩種血壓藥啦，包括有隻叫做 ACEI 啊，同埋有一種係啲叫做 beta blockers， 呢兩類型嘅藥咧，佢係會影響個肺會咳嘅。特別有哮喘人士咧，就唔應該食一啲 beta blockers 嗰類嘅血壓藥㗎，因為嗰個會刺激氣管更加多一啲收縮嘅。咁 ACI 就係影響你個內分泌，導致你會咳嗽。咁所以如果有人士係慢性咳嗽嘅話咧，我哋第一樣要會問就係你食緊啲咩藥，睇下你有冇呢啲嘢影響。咁但係就算停咗某啲血壓藥之後咧，都要等3個月嘅可能，先至可以停止個咳嗽。咁呢個要小心嘅，即係要知道嘅。搞好耐喎，所以就要等咯，要容忍。所以有時啲醫生因為佢食咗好多血壓藥，要所謂要個內分泌慢慢再調整啊。個系統先得，所以有時唔好賴個醫生就話你都醫唔好我嘅3個月，即係2個月咯喎，你要等3個月噶嘛，咁樣咯，我都控制唔到噶嘛，咁樣咯。要怪就怪你係一個人，人要調整就要咁噶啦，你個身體要做噶嘛。係，我哋平時自己譬如話有啲病啊，唔係真係下下都要去睇醫生噶嘛，可能真係自己走去啲藥房度買藥啦。當我咳咁樣啦，咁可能我買啲咳藥水去止咳，咁得唔得嘅咧？其實咁得㗎，嗱一定要買一啲有止咳成分嘅藥水。其實有啲藥水有冇聽過馬尿呢隻啊？有，個個都聽過馬尿啦。你好似未聽過，你未聽過？咁你真係好香港人嚟㗎。各位有冇聽過馬尿咧？馬尿都未聽過。有冇飲過馬尿啊？我有啊。覺得點啊？即係有去睇過公家醫院。係啦，就有飲過馬尿㗎啦。真係馬尿？梗係唔係啦？梗係唔係。好無知。你下次嚟政府診所，我俾你。係嘛？唔係喎，但係我覺得馬尿好嘢嚟㗎喎。點解你覺得好先？佢哋話唔係我屋企人成日話苦口啊涼藥。係啦，冇錯啦，難食嘅就正嘢，同埋我次次飲完就真係快好㗎喎。嗱咁嘅，但咳藥水一般都係好難飲㗎喎，即係對我嚟講。咁你未飲過馬尿啦？你未飲過啊？仲難飲係啊！我聽過有啲阿婆話要佢特登去馬尿水嗰啲診所飲馬尿添啊，真係。馬尿水邊度診所㗎？就係咯。唔係馬尿係黑色嘅，佢陣味因為有阿摩尼亞成分裏邊係臭到冤嘅。咁佢攣住個鼻飲。我就冇飲過，我但係知道你攣住個鼻飲到落去都係高翻入個鼻度嘅啫，Lisa。但係 work 嘅。但係佢個成分其實主要幫你咳痰出嚟咯。勁嘅。同埋佢有啲甘草嘅成分咧，希望令到舒緩個氣管。所以道理上咧係感覺會好啲嘅。咁但係一個臨床證據其實做多研究㗎，呢類咁嘅藥咧係唔係真係有分別嘅？譬如100個人裏邊50個用呢個馬尿，50個用普通嘅維他命 C 清水，冇分別嘅。咁樣咯，即係都係根據個體質啦，係嘛講？但係唔係嘅，心理影響好重要。會有嘅，係啦。個病人會覺得呢隻藥好啲，咁已經有陣時又爭好遠㗎啦。但係實際上有啲咳藥水係有用，譬如裏邊如果藏有啲 codeine 成分，或者係 dextromethorphan，我遲啲俾翻啲藥俾你哋。咁呢啲真係 codeine 都好多人熟悉㗎啦，而家。呢啲真係幫到止咳嘅。譬如你之前講介紹。而家大家都越嚟越熟㗎啦 ，paracetamol 都好多攞嚟做賣廣告啊，各樣嘢都會用啦咁。係啦。咁但係所謂係咪有睡意嘅咳藥又好過無睡意嘅咳藥咧？你知坊間有好多呢啲傳聞㗎嘛。其實咳藥水如果佢真係要止咳啦，我哋講緊佢真係個肺嘅問題導致咳啦，而唔係一啲喉嚨痕嘅咳啦。如果係肺部嘅咳咧，你一定要係有睡意嘅咳藥水先得嘅。一定要。因為嗰啲藥本身係會令到你眼瞓，即係 codeine 係令到你眼瞓嘅。即係佢個副作用就係會令到你眼瞓。係啦。我唔係正作用嚟嘅。唔係正作用嚟嘅。咁就要分翻。佢成分有嘅啫。係啦。要分翻就係有啲抗敏感藥丸又話咩無睡意有睡意咧，嗰啲單純係抗敏感而嗰啲唔會止咳。不過比較複雜化啦，但係傷風好多時點解會咳咧？就係因為鼻水倒流嘅問題。係。咁所以咧，你食一啲抗敏感藥丸咧，就可以治到個鼻水倒流咧，導致止咳啦。咁所以你就可以考慮無睡意同有睡意嘅分別啦。咁臨瞓前就食啲有睡意咯，唔驚咪食一啲有睡意咯。咁事實上個副作用都有啲
好嘅功效嘅，等你瞓得冧啲啊，或者各樣嘢咧，令你休息得好啲咯。嗰樣嘢都有分別嘅。不過講多一句啦，因為始終我係中年男士啦，開始其實好多呢啲傷風藥啊、止咳藥咧係會影響嗰個排尿㗎。咁如果有啲中年男士有前列腺問題啊，可能會隨時導致屙唔到尿。會令到排尿出現問題。係啦，屙唔到尿，咁你就即係有多咗一個副作用要留意啦。係啦，所以其實最好咧，傷風咧唔好食藥啦。咁針對女性咧，女性會唔會有少好多，因為你冇個前列腺頂住啊嘛。個副作用係針對前列腺嘅。針對個膀胱嘅，因為令到個膀胱冇咁活躍，但係你加埋個前列腺已經頂住喺度咧，你令到排不到尿嘅問題咧會更加大咯。如果係咁講，我順帶一推。咁咪影響埋個腎咯，有機會。會㗎，你一路頂住咪影響。係咯，你會影響到即係譬如腎石嘅風險會增加，各樣會唔會？腎衰竭會比較多啲。腎衰竭會比較多啲。咁都係危險㗎。咁要揀有陣時真係要揀藥㗎喎。所以冇必要就唔好食藥咯。你傷風嘅其實佢自己會好㗎嘛，一兩個禮拜乜都會清㗎啦，通常。咁所以我哋成日話都市人都係心急嘅，希望一拍。就醫好嘅，藥到病除嘛，希望。咁咳同有冇打針等你唔使咳嘅？有冇人心急到咁樣㗎？我想問下。一定會有，國內大把啦。真係㗎？一定我要吊針咯，乜都要吊針㗎嘛。咳都吊針？一定有嘅。而家少咗好多㗎啦。咁但係冇一啲吊針嘅止咳嘅吊針打針藥咯，冇啲咁嘅嘢。好，咁所以今日咧就多謝 Kenny 醫生啦。即係作為一個醫生，話俾你聽，傷風咳就冇嚟睇我啦，可以唔使食咁多藥。咁啊，希望大家天氣轉啊，保住呢度暖咧，都係好有幫助嘅。好多時我哋咳咧都會飲一啲咳水嘅，咁但係飲唔晒嘅話，可唔可以留起備用呢？嗱，一般嚟講，咳水咧係可以保存2至3個禮拜嘅，咁只需要放喺陰涼嘅地方就可以啦，唔需要放喺雪櫃嘅喎，因為咧放雪櫃嘅話，有機會令到藥水嘅黏性影響咗，而且咧亦都會令到藥嘅成分沉澱㗎。